大家晚上好啊！咁呢就今晚呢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嘅菜式呢？就係一個好簡單、好簡單、好簡單，但係好惹味、好惹味、好惹味嘅蔬菜。乜嘢呢？炒薯仔絲。嗱，咁呢炒薯仔絲本身呢就係揀一啲即係靚身少少嘅啦，光滑少少嘅薯仔啦，咁樣嚇。咁啊，我今日咧就用3個。咁咧本身炒薯仔絲咧就北方菜嚟嘅。咁佢哋北方咧就中意用咧呢個陳醋炒嘅，但係我就好唔中意用陳醋炒嘅，我就用廣東人式嘅炒法。哇！驚為天人，非常惹味，送飯神器。大家就睇下我跟住落嚟點做咯喎。嗱，咁啊首先啦，咁啊批皮先啦。咁啊薯仔絲咧真係諗無可諗咧，又冇咩肉好食咧，但係又要食飯嘅話咧，講真啦，淨係單炒薯仔絲都可以送到即係3碗白飯，唔係講笑啊，係仲要係好快速嘅啫，因為咧係越食越好味嘅，越食越惹味嘅。OK。嗱，咁啊，基本上咧每隻薯仔咧就刨晒啲皮就 OK 噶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大家就睇下我點樣做咯噃。咁因為咧呢個咧就一個好快速嘅一個炒菜嚟嘅，包括埋係我點樣去處理呢個薯仔絲啊，即係點樣切薯仔絲啊。咁咧就比一般嘅蔬菜都仲要係即係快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唔使浸啊嘛，即係蔬菜咧好多時候大家都驚住有農藥、殘餘農藥啊。咁好多時候咧都要浸15分鐘，甚至乎更耐嘅，即係保險啲計。咁所以咧薯仔絲嚟講咧，嗱我而家咁樣刨咗皮之後即刻切絲，咁就已經搞掂啦。咁你話可以有幾快？起碼慳咗個10幾分鐘係咪啊？跟住然之後炒咧，因為薯仔絲本身咧係好快熟嘅咁我哋食薯仔絲貪佢乜嘢咧？就貪佢爽口。嗱，即係薯仔，我哋燜薯仔就好多都腍㗎啦，係咪？起晒粉咁就為之好食啦。但係炒薯仔絲咧就剛剛相反嘅嚇，要爽嘅，一炒到變粉起粉咧就唔好食㗎啦。咁所以咧炒薯仔絲咧，對於切絲嗰下刀工咧就即係要求都幾高嘅，唯一需要大家去練習嘅地方，其餘嗰啲炒法咧，只要大家跟開我嘅影片嘅話，其實基本上8、9不離10㗎啦，你好難炒得唔好食嘅 ，OK？ 咁而且咧炒薯仔絲，我呢個方法炒咧，即係廣東式嘅炒法咧，佢仲有個好得意嘅地方喎。咁咧我就唔落味極嘅，我淨係鹽糖味，跟住然之後臨尾咧就放幾滴生抽落去炒嘅啫。但係咧，竟然出咗嚟合成出咗嚟係乜嘢咧？合成出咗嚟咧就係一個美極鮮醬油嘅味道。咁你諗下啦，用美極撈飯會係乜嘢嘅結果啊？所以我就話呢個薯仔絲咧就係送飯神器。呢個係真正嘅送飯神器。就算你單係食薯仔絲，你已經可以食到3碗白飯。好啦，嗱咁咧切薯仔絲咧，唔可以切得太厚太粗。即係唔好似炸薯條嗰啲啊，梗係唔得啦。就算幼嘅炸薯條都唔得嘅。咁一定咧就要切到咧大概2mm 見方或者更加幼。嗱，再幼啲嘅話咧，咁啊對大家個刀工嚟講啊，當然係一個好大嘅考驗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切到嗱，我形象啲講啦，切到好似薑絲幼嘅薑絲咁就差唔多啦。OK， 好嗱，咁啊大家睇住咯喎。好。嗱，先咧將佢一邊咧就切咗少少先，咁就切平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好乜嘢啊？好係呢個係度位啊，同埋咧更加可以切到佢更加薄。OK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我係切嘅時候咧？我切嘅時候咧係換住邊嚟切嘅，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咁樣咧，我係可以確保咧嗰個薯仔絲咧，即係嗰個片啊，係切得佢夠薄。OK。嗱，
咁啊，如果大家咧睇過嗰啲真係北方廚師切薯仔絲咧，佢就好鬼快手嘅。佢嗰啲咧就係工多藝熟啦嚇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廣東人咧，始終咧唔係即係經常食嘅蔬菜裏邊咧嚇，就冇薯仔呢樣嘢嘅。即係或者至低限度喺炒嚟講咧嚇，我哋咧就係唔係成日有薯仔嘅，除咗咖喱雞之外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切絲嚟講咧，我哋係會切得慢啲嘅。嗱，咁啊，大家睇到咁呢個嚇就係切到嗰個薯仔嗰個形狀啦。OK，咁啊基本上都維持翻啦。跟住然之後嗱，攞隻手咁樣推一推佢，即係好似搭啤牌咁樣嚇。咁我為咗要演示咧，我有少少雞手鴨腳，但係平時就唔係咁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咧拍扁佢咯喎，好似啤牌咁咯喎。咁我哋擺埋擺好啲。OK， 嗱，跟住然之後，大家就睇下我點樣去切啦。點睇下先唔好意思，地方比較淺窄，所以我要對準個角度嚇。我而家即係對準嗰個鏡頭啊！如果唔係，大家睇唔到。等等我好，得唔得先？望望鏡頭。OK 大家睇住咯喎。刀咧，你可以直又得，少少斜又得，少少角度又得。咁咧切嘅時候，你想切得安樂、切得快速咧，就要用呢隻手指嘅第二列第一節啦，第二節嘅呢個手指嚟頂住。咁咧呢個位咧，起碼由呢個位去到個薯仔咧，起碼有超過1 cm 以上嘅距離嘅。所以咧，你提刀嘅時候，只需要略提刀高過薯仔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樣咧，你可以快速咁去切絲，但係又唔會切親手嘅。OK。嗱，而家咧我就略就切到咧，好似大家咧切蒸魚薑咁樣。咁當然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可以切到好幼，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太幼嚟講咧，對於大家嘅廚藝咧個要求就更加高，因為點解咧？真係好快速㗎，稍為炒耐啲啲咁多咧，就已經係過熟㗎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大家要切呢個薯仔絲嘅時候咧，大約係切到咧，好似係大家蒸魚嗰嚿薑絲咁上下大細就 OK 㗎啦，得唔得？嗱，咁我俾大家睇下，我切到有幾幼。嗱，我把刀係咁樣擺嘅，呢個刀柄頂住㗎。嗱，俾大家睇下。咁而家咧，我就特登咧就切到咧就好似係蒸魚薑絲咁樣嘅，稍為比北方嘅廚師咧切粗少少。咁呢個係特登嘅，唔係話我切唔到。大家都知道我切出薑絲可以切到好幼啊，係咪 ？OK。咁所以咧呢個咧就配合我哋一般嘅家廚能夠做到嘅嗰個技巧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成日炒呢個薯仔絲嘅話，炒到熟能生巧嘅話，控制到個時間嘅話，其實我建議大家切再幼少少。咁咧，成個炒薯仔絲，你估下有幾耐？1分鐘都唔使啊。OK， 爆炒燒到佢夠紅，跟住然之後咧1分鐘都唔使就搞掂。OK， 好嗱，咁我繼續第二隻薯仔咯喎。咁咧就係一邊啦。OK， 跟住然之後，另外一邊啦。好，跟住再換邊。咁換邊嘅作用咧，就係確保咧每一塊就差唔多大細，同埋咧咁樣咧切到最後尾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更加穩定啊。OK。大家睇下，其實我無論係切蓮藕片啦，切呢個係薯仔絲啦，其實都係差唔多係咁嘅概念，亦都差唔多係切到咁薄嘅。OK， 好嗱，咁然之後呢個咧，我用嘅時間就比較長，因為其實咧關鍵咧
成個薯仔絲炒薯仔絲嘅關鍵咧，其實就喺邊度啊？就喺刀工嗰度。嗱，咁你啊當佢薑絲咁切就得啦。咁如果係大家入慣廚嘅話咧，做慣人老婆，做慣人哋新抱啊，或者係做慣人哋人夫，成日煮飯嘅，咁其實咧你就當佢薑絲咁切，咁嘅概念就啱啦。OK。好，嗱，我再俾大家睇下，嗱，就係咁幼啦 ，OK，咁咧就可以確保咧，我哋係以我哋嘅技術咧，可以確保咧，佢一定係啱啱熟，剛剛好熟，然之後咧就係可以咧炒到佢爽口，但係又好惹味嘅 ，OK。記住啊！為咗要方便，即係控制嗰個厚度同埋切得更加穩定咧，嗰個薯仔咧，你係切到咁上下咧，你要掉邊嘅，咁就可以咧，大家咧切落去咧就比較穩定啲啦。OK，就唔會話一時厚一時薄，跟住然之後咧一邊厚一邊薄就唔會，因為咁樣咧其實咧大家入慣廚都知啊，切甘筍啊切紅蘿蔔絲啊。其實都係咁樣嗱，咁啊盡量啦嗱，咁啊呢個係第三個最後一個啦，咁我切快啲嚇，我就唔講咁多嘢啦。咁你大家咧嗱睇到嘅，其實就當佢切薑咁切就差唔多噶啦。OK， 就永遠咧嗱呢個走咗出嚟，我就要補一補刀啊！即係永遠咧就唔你當佢薑咁切咧，就永遠唔會有錯嘅。OK， 嗱咁啊，我先頭切得慢啦，嗱而家我睇下我切得快又切到如何咯喎？OK 喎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切到好似薑絲咁樣，咁啊搞掂啦！嗱好啦，咁咧，然之後咧，我哋嗱而家咧，我哋炒之前咧，我哋就要攞落去浸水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薯仔咧好容易氧化啊！咁如果咧我哋唔浸水嘅話咧，到其實一陣我哋炒嗰陣時候咧，就會黐埋一嚿，就好難炒開嘅同埋咧，因為佢有粉啊，所以好難炒嘅，同埋炒得冇咁爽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咧就啤水少少，跟住然之後等啲水咧清啲啦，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係浸住佢，直至到炒之前先瀝乾，拎起身就瀝乾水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咧就保證呢個薯仔絲咧炒出嚟又爽又好食嘅。OK， 好嗱，咁啊等陣間咧我係開鑊嘅時候先再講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打咗個窒咧，係因為篤手指篤錯位，改咗個模式。OK， 嗱咁啊唔講咁多啦，等陣間見啊！好嗱，大家咁咧先頭睇過點樣切薯仔絲啦，咁啊炒薯仔絲其實就好簡單嘅咁啊嗱，俾大家睇下我浸完之後啱啱拎起嘅薯仔絲係咩樣㗎？睇唔睇到嗱？咁咧就表面係冇即係好爽身㗎咁啊有輕輕有少少水，咁啊大家要瀝乾啲水就得㗎啦。OK， 咁啊跟住然之後咧嗰啲佐料都好簡單嘅嗱，咁啊有蒜蓉啦。OK， 咁啊嗱，如果大家中意食辣嘅話，可以輕輕放少少得啦，辣椒。OK， 咁我呢一次咧就炒嘅薯仔絲咧就係唔係北方嘅炒法，我唔會放陳醋嘅，因為我比較討厭有陳醋味嘅餸飯嘅餸嘅。OK 咁啊我唔知有冇講過有個笑話啦，我去即係溫州出差，定係溫州啱啊，定係
寧波我唔記得咗啦，咁啊梗係要食海鮮啦。OK， 咁啊點不知我問佢攞醬油點蝦啊，我頂佢啊！佢竟然俾啲陳醋加呢個醬油俾我，跟住我問佢，我話呢啲叫做醬油，佢話係啊。我哋就係得呢啲噶，我話可唔可以唔加陳醋？冇喎，我哋全部都係呢啲嘅喎，咁啊激到我突跳，真係，我真係頂唔順呢種味道。嗱好啦，咁啊為咗大家成日有個疑問啊嚇，咁我哋炒菜可唔可以即係易潔鑊去燒鑊咧咁樣？咁我而家又同大家又分享一下啊！咁嗱，而家我燒緊鑊嘅大火 ，OK， 咁點解先由我抽起佢咧？因為我都驚。我都驚燒過龍講嘢嚇，咁就唔同鐵鑊，我鐵鑊我中意點燒都得。OK， 嗱一樣啦，而家有煙啦，咁咧我哋就落油啦，跟住然之後啷勻啲油啦。嗱易潔鑊咧同生鐵鑊咧，佢有個好特別唔同嘅地方咧，一睇就知㗎啦，就係咩咧？如果我係啷完油之後咧，鐵鑊咧係會掛住啲油嘅喺個鑊邊嘅，但係易潔鑊係唔得嘅。OK， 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輕輕見到有煙咯喎個邊邊，咁我就落少少啊，嗱2-3粒啦辣椒啦。咁如果唔中意食辣嘅話咧，大家就可以唔落嘅。OK， 嗱咁咪然之後就爆一爆啲蒜頭啊，一樣嘅，個過程係一樣嘅。OK， 好，見到有少少金黃色啦，跟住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聽唔聽到聲啊？易潔鑊咧，同呢個係即係同呢個係鐵鑊咧係好唔一樣嘅。嗱，一樣可以搶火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話，哎呀，我用易潔鑊冇鑊氣。其實鑊氣咧係真火灼過呢個菜嘅表面，然之後咧喺嗰啲鑊嗰啲高熱嘅油裏邊咧又有高溫，咁其實就已經差唔多啦。咁當然。同真正嘅鐵鑊咧，佢嗰個鑊氣始終，如果你自己食係爭啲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好唔好味咧，其實咧一樣咁好味㗎。OK。嗱，炒薯仔絲好快㗎咋嚇。咁而家因為我係切，即係特登係切厚咗少少嘅，咁所以咧係可以拖長少少時間嚟炒嘅。OK。好，跟住然之後，依家呢個時候調味啦。咁啊，3隻薯仔都有1斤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落1茶匙嘅鹽啦，跟住然之後1茶匙嘅糖啦，跟住然之後適量嘅雞粉啦。嗱，盡量咧就點解我成日大家見我咧係用手調味？即係炒菜啊，有蔬菜嘅菜肴我用手調味，因為咧咁樣可以係均勻一啲。嗱，薯仔好快熟㗎，一調完味炒兩炒就得㗎啦嚇。嗱，先頭咧就見到咧嗰啲薯仔咧都仲有啲係實色嘅，而家咧開始有透明啦，得㗎啦啲薯仔。跟住然之後最後尾喺隻鑊邊帶啲豉油落去。嗱，咁啊完事啦，即刻火食碗麵啊，搞掂食碗麵，係咪好快脆啊？記住啊，薯仔咧嗱一邊咧嗱，大家應該睇到，雖然話個曝光問題咧大家未必係睇到嘅，但係如果大家喺 mon 或者電視度睇就可以睇到啦。初炒嗰陣時咧，嗰啲薯仔絲咧係實色嘅，而家炒到而家咧就半透明狀嘅。OK， 咁啊好㗎啦。嗱，咁啊大家睇下係咪好簡單啊？呢個炒薯仔絲，話你唔好話嗱，呢個咁嘅薯仔絲我2仔爺食啊，即係已經係足夠食一餐，2個人夾埋食6碗飯㗎啦，唔係講笑㗎。OK， 嗱，點解咧？我臨尾先至落啲生抽落去咧？呢個唔單止係畫龍點睛咁簡單嘅，仲有咧就係會產生呢個獨特嘅類似美極鮮醬油咁嘅味道出嚟嘅。咁咧呢個咁嘅特別嘅味道咧，真係你想唔好食都唔得啦
係咪啊？咁啊，大家嗱記住咯喎，咁啊，等我擺一擺碟，跟住然之後就做總結啦。咁啊，薯仔絲咧擺落碟咧就散到周圍都係嘅。好，搞掂。好嗱，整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先。基本上咧一個薯仔絲就炒成咁嘅樣啦。咁咧嗱有幾個重點啦。咁啊第一咧切薯仔絲一個技巧嗰方面啦，咁啊大家先頭見到咧就先切一片兩片出嚟咧就切平咗佢先，跟然之後攞嚟做借力，跟住翻轉個薯仔絲翻轉成個薯仔，跟然之後逐片切薑片咁切出嚟。OK， 好似你當佢薑片咁切就得噶啦。先頭我特登係切慢啲俾大家睇嘅。跟住你想切成個薯仔絲切得佢均勻嘅厚度咧，你必須要切到一半咧咁上下咧，你就將個薯仔反轉另外一邊切，咁樣就可以保證咧成個薯仔切到最後尾一塊都比較穩定。咁咧佢個嗰個厚度咧就會比較統一嘅，就唔會話有一片薄啲，有一片厚啲，跟住然之後切到最後尾咧就好難切，就浪費咗，一係就唔要，咁啊浪費咗就唔好啦，係咪？咁啊第二樣嘢咧就係切薯仔咧，你就當佢切薑絲咁切。咁平時大家切薑絲可以切到幾幼㗎？你咪切到幾幼咯，就係咁簡單㗎啦。咁但係基於我哋家廚嘅技巧咧，咁如果當你第一次炒嘅時候，你就唔好切得太幼。當你越炒越熟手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切到咧有咁薄，有咁亂得咁亂。到其時咧，我哋炒咧就真係快炒㗎啦，爆炒1分鐘，薯仔絲就可以起鑊食得㗎啦。OK， 快唔快手啊？咁啊，大家如果係諗無可諗又發覺屋企咦有兩個生牙嘅薯仔喎，點算啊？咁啊可以炒薯仔絲啦。單係呢碟咁嘅薯仔絲，我兩仔爺已經可以夾埋送6碗飯咁多，6碗飯喎。大家睇下係咪幾誇張 ？OK， 得唔得？好好食，真係好好食。如果純粹炒蔬菜嚟講送白飯，其他嗰啲菜我都成日講係送飯神器，但係呢一個咧就特別好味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有啲似美極嘅味道，但我冇放美極嘅。點解咧？其實美極咧鮮醬油咧，佢係由呢個澱粉質去呢個烤，即係去發酵出嚟嘅，去釀製出嚟嘅。所以咧，佢掂到呢個係薯仔絲嘅時候咧，因為薯仔係澱粉嚟㗎嘛，所以咧佢有特別有啲似美極嘅味道OK， 咁啊唔講咁多，唔阻大家時間啦，食飯啦，喂，拜拜。其實仲有一樣餸炒嘅，不過我先炒咗呢樣先啫。OK， 拜拜。